有冇諗過啊？如果屋企咧有咁樣一扇咧落地大玻璃窗，仲可以喺屋企咧坐住曬埋太陽，仲有前邊嘅一扇海景房。如果有咁樣一間房，你會喺呢度享受啲咩呢？今日咧 Sandy 要帶大家睇翻一套高樓層嘅3房，咁佢咧係位於維港灣嘅小地塊嘅。咁佢嘅一啲配套咧都係比較豐富啲嘅啊，樓下咧就有餐飲啊，仲有啲牙醫啊等等都係有嘅。咁你買嘢嘅話啊，樓下就有園區嘅藍色巴士仔可以到我哋前邊嘅園區啦啊，咁仲有京橋巴士可以直接到深圳嘅啊，時間咧大約係1個鐘一班嘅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我哋依家咧事不宜遲去睇下呢套房嘅一個內容啊。咁我哋從入戶呢邊咧同大家講起，呢套房咧係102方，3房2廳2衛嘅啊。咁入戶呢邊咧，佢係屬於2 lift 4伙嘅啊。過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套房啦。咁佢過嚟呢度咧係有2套嘅啊。咁我哋依家睇嘅係呢一套咧，喺門口呢度咧，仲有一個位置可以俾你擺翻一啲鞋架啊，或者咧可以移動嘅嗰啲置物架都係可以嘅啊。入嚟之後咧，就係呢個4合一嘅鋼製防火門啦，可以指紋啊、拍卡啊、鎖匙等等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可視對講系統啦啊。咁我哋可以一鍵開鎖啦啊！咁你嘅朋友嚟咗之後咧，可以直接喺樓下啊撳一撳就可以開門，非常之方便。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咁呢邊嘅廚房咧，佢嘅採光都還算係 OK 嘅啊。咁佢入嚟之後咧，佢呢個抽油煙機啊、煤氣灶啊呢啲都係整好咗嘅啊。只不過咧佢係冇塞入呢個台面啊，到時咧大家可以叫一個師傅呢邊切咗塞入去就比較好睇啲啊！嗱，呢個雙星盤啦啊，水龍頭、燃氣錶、熱水爐啊，呢邊仲有一個雙門嘅一個雪櫃啊，呢啲都係整好咗啦。咁呢邊嘅呢個明窗咧，佢都係封好咗窗嘅話啊，呢邊係有防盜網嘅啊，都係整得非常之時整啦啊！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啊，餐廳咧佢係擺咗一個6人位嘅一個方台啊。佢後邊呢度咧，仲做翻一個儲物櫃嘅啊，咁呢個儲物櫃咧都可以擺好多嘢啦啊，佢做到到頂嘅啊，咁呢一邊咧可以擺翻我哋自己中意嘅一啲紅酒啊或者其他嘅一啲雜物擺喺入邊啊，都唔會睇得呢個客廳咧比較亂嘅啊。咁呢間房咧業主都喺呢度做咗一個玄關嘅啊，等於係講你入嚟之後咧，呢度啱啱好有個玄關，就唔會一眼睇晒你間房啦啊！過嚟咧，呢度就係客廳啦。客廳嘅空間咧，依家睇落去真係非常之大嘅啊！咁我哋坐喺呢度咧，睇翻呢個哇，呢個電視應該唔止100吋啦，非常之大嘅。因為佢係將呢個露台咧係打通咗嘅，仲封埋窗。所以咧，顯得成個客廳真係非常之大。咁呢一邊咧，佢仲有一個洗衣機啊，同埋烘乾機兩部機一齊嘅啊。咁佢打通咗之後咧，咁大嘅一幅玻璃嘅落地窗，哇，仲係雙層嘅喎，隔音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嗱，大家可以見到啦，樓下嘅話就係有一條路。我依家企喺呢度咧，一啲都聽唔到嗰啲車聲嘅啊。嗱，咁佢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可以望翻前邊嘅海景啦、山景，仲有下低嘅一個沙灘景。嗱，而家有冇見到啊？沙灘上邊咧仲有人喺嗰度咧當秋千喎，哇，非常之舒服啊！曬下太陽啦啊，幾愜意啊！咁佢呢個露台咧，佢嘅闊度都係比較闊嘅啊，長度咧係去到6.8米嘅啊。咁平日嘅話，同屋企人坐喺呢個露台上邊。哇，都可以望下出邊嘅海景，真係一望無際嘅啊！仲可以望埋左手邊咧6期維港半島嘅一個 S 灣公路啦沙灘礁石公園呢啲都係望得到嘅啊！景觀真係非常之豐富嘅。咁我哋依家咧去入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嗱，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啊。咁而家未開燈，稍微有啲暗啊。不過我入邊咧配置都係配置好嘅啊，星盤、
鏡櫃呢啲都係有嘅啦。交流嘅時候就係咁樣嘅啦。咁呢邊仲有一個馬桶，過嚟咧呢邊沖涼房。沖涼房嘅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咁地面嘅瓷磚咧都係做咗防滑嘅，仲有一個水位嘅高低差嘅咁中意赤腳沖涼嘅朋友企喺呢度咧都唔會浸濕腳，仲唔使驚會跣親嘅。後邊咧仲有一扇明窗嘅，咁業主咧佢封好咗紗窗仲有防盜網嘅安全係數真係非常之高。如果唔封嘅話都唔使驚嘅因為呢度咧24小時咧都係有保安會巡邏嘅過嚟咧呢邊嘅第一間房呢間房咧業主係擺咗一張上下床，仲有呢邊咧係定製咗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嘅。咁佢呢邊咧仲有一個轉角嘅一個書台嘅啱啱好啱小朋友喺呢度學習啦咁過嚟呢一邊咧呢間房就係通埋露台嘅啦。呢間房通埋露台咧，佢擺咗一張尾5嘅床，三邊落床。門口呢邊咧仲做埋一個倒頂嘅衣櫃。哇！呢個衣櫃真係靚實木㗎，非常之堪用啦咁可以擺嘅嘢都係比較多嘅佢留咗好多格仔啦仲有咧佢呢邊仲做埋背景牆嘅呢個係我冇諗到嘅。咁佢嘅背景牆咧都做得比較靚啦最緊要咧佢可以出翻出邊嘅一個露台咁朝早起身可以直接出到露台上邊咧嘆下茶睇下書幾舒服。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入嚟咗之後，門後邊咧佢做咗一個倒頂嘅衣櫃嘅都見得到嘅。咁佢全間屋嘅衣櫃咧都係全部做咗實木嘅衣櫃嘅。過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洗手間嘅話呢邊係有一個馬桶嘅。呢邊咧就係星盆同埋鏡櫃啦入邊咧仲有一個轉角位嘅一個沖涼房，仲有明窗有紗窗嘅，呢啲都係整好咗嘅，空間都係比較大仲有做貼咗嗰個防滑嘅瓷磚嘅而家過嚟睇下我哋嘅呢邊啦休息區呢度咧係擺咗一張米八嘅大床嘅咁呢度咧因為佢係有小朋友呢邊仲有一張比較細啲嘅床啦驚小朋友跣親呢啲都係後邊咧都係同樣做咗背景牆嘅咁佢成個風格咧都係睇落係真係比較舒服嘅都係比較簡潔啲唔係咁複雜嘅睇下其實嘅話佢呢一幅窗咧業主係冚唪唥都係換咗嘅，可以見到啦全間屋咧都係雙層玻璃嘅你閂埋窗咧係一啲聲都聽唔到出邊嘅。如果咧你瞓得比較醒嘅驚俾海浪聲嘈醒或者車聲嘈醒嘅話，呢套房咧真係一啲聲都聽唔到，呢個就唔使擔心啦。仲有佢全屋咧都係封埋雙叉叉窗同埋嗰啲防盜網，呢啲都係做好晒嘅咁呢間房咧佢嘅積數係102方，3房2廳2衛嘅拎包入住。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咧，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 聯繫我哋咁有最重要嘅一點就係佢嘅價錢啦。而家咧業主實收105萬，隨時都可以過戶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喎，下期再見啦，拜拜。